大家好啊，又係你問我答嘅時間，今日又答多啲唔同嘅問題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尖沙咀嘅 Mandy 問喉嚨成日有少少咳同埋痕，食咗 Lungs Revive 好少少，但係有冇其他建議改善得更加好？其實咧咳係好複雜嘅問題，有好多原因引致咳。咁我建議咧你可以用埋 Inflammaside Zero， 即係嗰個抗炎嘅營養，再加埋咧要用列缺同合谷。列缺就喺呢度啦。而個合谷咧就喺個虎口嘅位置，呢個都會幫到你哋個咳嘅。咁如果長期做都唔掂咧，你可能有第二啲嘅感染，例如微漿菌感染啊、鏈球菌感染啊，嗰啲比較麻煩嘅感染咧，你可以嚟Centre 揾我哋幫幫手，到時再傾啦。跟住沙田嘅謝太問咧就患有蟎蟲型嘅皮膚敏感問題，用 I1 應該照咩穴位？如果照 Bela 有冇幫助？蟎蟲嘅排泄物其實係會致敏嘅，包括好多人咧，因為個冷氣出風口啊，或者個床褥啊、布梳化啊、地氈啊，有好多塵蟎嘅，佢哋嘅食物就係我哋嘅死皮。咁只要呢啲塵蟎如果唔清咧，佢個排泄物都會令我哋有敏感嘅。咁首先我俾大家一個 tips 就係你去坊間。好多超市都有啦，有啲殺塵蟎嘅噴劑，你可以咧1-2個月就噴一次，特別個冷氣入風口嗰度好多死皮嘅，同埋咧嗰啲有布嘅地方，包括窗簾都係，你要噴咗佢，殺咗啲塵蟎。咁呢個第一關要做嘅。第二就係咧，將你個免疫系統好重要嘅心包經咧都要處理。你呢個自體免疫問題咧，就搞呢條心包經喺中間嘅。咁包括免疫奇穴啦，同埋內陽池啦，呢個我哋嗰本 I1 I Relief 嘅書都有㗎啦。咁呢個亦都可以搞好你嘅免疫，唔會過度嘅作出呢啲免疫反應。咁第二部分問照 Bela 有冇幫助咧？Bela 唔係搞敏感嘅，所以咧你照 Bela 做美容係冇問題，但係佢唔係處理你嘅敏感嘅。嚟緊呢條好得意嘅問題咧，上水嘅何小姐問：如果每日都用 Bela，大約隔幾耐再照一次店裏邊嘅 BB 機做深層嘅治療效果最好咧？其實美容咧係冇過多嘅。你如果照 Bela 同埋照嗰個 BB 機咧，兩個都好重要，兩個都幫到你。只要你覺得自己個皮膚想再好啲咧，你可以幾日做一次都冇問題嘅。甚至咧，我哋有啲同事咧自己都走去經常做。因為佢冇副作用咧，所以你自己中意啦。你怕靚得滯就照少啲啦。跟住呢條咧，荃灣嘅 Kelly 問：照 Bela 可唔可以減淡疤痕？其實咧，疤痕係可以逐步改善嘅，因為個 Bela 令個皮膚個更新更加快，咁引致咧你啲新皮出得快，舊皮甩得快，咁個疤痕咧就會越嚟越淺噶啦。咁呢個一個減疤痕或者淡疤痕嘅一個比較快嘅方法。呢條問題就係鑽石山嘅 Kate 問嘅，佢問：照 Bela 又食埋膠原蛋白補充劑會唔會有效啲？選擇膠原蛋白 supplement 有咩建議？其實咧，膠原蛋白補充劑咧係冇害處嘅，係有用嘅。不過簡單啲講咧，你食雞蛋、你食魚、你食肉，如果你消化正常嘅話咧，一樣有足夠嘅材料去做膠原蛋白。因為膠原蛋白咧唔係一個好特別嘅嘢，係所有蛋白質都能夠變成氨基酸，跟住你身體可以製造呢啲 collagen 出嚟。反而最重要嘅係你有足夠嘅維他命 C 嚟去製造呢個 collagen。因為做呢個膠原蛋白嘅蛋白鏈咧係需要用好多維他命 C。如果你缺乏維他命 C 咧，你就啲皮膚會生得好慢，你啲紋咧就會多咗嘅。咁你反而應該用天然嘅維他命 C 去幫你嘅皮膚。康怡廣場嘅徐生問咧，如果用 I1 去舒緩癲癇嘅情況，因為癲癇而產生嘅不適，咁係咪瞓着咗或者見唔到光源，例如戴眼罩或者照眼睛睇唔到嘅情況下，得唔得咧？呢個問題問得相當之好嘅。癲癇我哋叫發羊吊啦。
呢類嘅人咧，其實係好怕閃光嘅。反而我哋要就算你唔咁樣遮住眼做咧，我都建議咧，你唔好入能量倉，唔好直接望個 iWant。你戴眼罩係冇問題嘅，去能量倉個 iWant 冇問題。反而你唔好俾佢閃閃呢個就保護你唔會咁容易有癲癇嘅症狀。咁你就算戴住眼罩或者戴啲嘢遮住咧，係唔影響 iWant 功能，都唔影響能量倉啲功能嘅，因為個光能夠透過呢個眼罩材料做到嘢嘅，所以你可以繼續試。你除咗就咁照呢個基本你嗰啲穴位咧，我建議幾個位你幫你嘅，就係太陽穴、百會穴同埋後邊嗰兩個風池穴，呢個對個腦部嘅通經絡咧好有用嘅。跟住呢條咧係好有趣但係好值得答嘅問題，就係九龍灣嘅朱太問咧，iOne Pro 300唔會熱，係唔係冇 iOne Pro 200功率咁強？呢個咧300嘅開發咧係因為一個好重要原因，就係個效率問題，唔係話個 iOne Pro 200冇效，而係佢好多嘅電嘅能量咧走咗去熱嗰度，因為佢係一個舊嘅設計，佢發光部分用咗少部分嘅電能，而產生熱嗰部分咧用咗好多嘅電能咧，所以你個手揸住個殼咧係比較熱嘅。咁呢個 iOne Pro 300就係一個高效率設計，令到我哋得到更強嘅輸出之餘咧，個熱又少咗，咁就幫到大家咧，唔使話辣親隻手啊，或者嫌佢熱啊，又或者擠個被竇度照住腳板底嘅啲湧泉穴嘅時候咧，會驚焗親辣親隻腳啊。呢啲都係一個好好嘅新設計。跟住一條咧好重要嘅題目，因為我屋企人都試過呢個 case 啊。銅鑼灣嘅林生問尿酸可以照咩穴位有幫助？呢個我屋企人咧有個痛風症咧，係痛到真係流眼淚咁痛。咁呢個就係尿酸過多引致到喺關節嗰個啲轉喐得嘅地方咧產生結晶，而呢啲結晶咧係三尖八角嘅，會拮到個關節表面，所以咧一喐咧就會好痛，好似有啲沙喺度磨住咁樣。咁呢種情況咧，第一就係要照個肝經。其實我哋本說明書咧個穴位天書咧都有教大家搞呢個痛風症嘅，不過呢度都講多次啦。我哋嘅大敦穴喺腳趾公同埋太沖穴，另外咧就係背脊喺痛嗰邊啊。譬如你右邊腳趾痛，因為呢個尿酸太高，你就搞呢個根縮穴同埋腎俞穴。腎俞喺呢度啦，而根縮咧就喺中間嘅。咁大家可以按我哋個說明書去試一試啦，效果相當之快嘅。不過我想提提咧，如果你想更加快咧，用 Eye Relief 咧係快好多。呢個我自己喺好多 case 度用過，因為有4個嘅穴位可以一齊去做，咁咧就好快。再加埋咧，你要飲多少水，因為咧你只要身體嘅水分足夠咧，而嗰個肝經啊同埋頭先嗰幾個經絡咧一通咗咧，嗰個尿酸咧會溶解得比較快，咁你個痛風症咧就可以好快舒緩。跟住呢條咧就係屯門嘅袁太問，切咗甲狀腺需要食咩 supplement 咧？可以食 multi minerals 嗎？呢個反而要同你講清楚，你切咗甲狀腺咧係要食藥嘅，醫生會開藥俾你，因為你冇咗甲狀腺素嘅分泌，咁你要跟足醫生嘅指示去食佢俾你嘅藥。supplement 絕對係可以食，咁你就multi minerals 係一個幫助啦，因為佢裏面有多種嘅礦物質幫到你啦。同時咧，你個穴位咧，我想俾多個意見你。你個內分泌系統咧，因為你冇咗甲狀腺咧，個平衡唔容易做得好啊。咁所以你個三陰交穴位係非常之啱你嘅。你係女士，如果到咗更年期咧，甲狀腺冇咗咧，對你嗰個老化咧係有一定嘅影響，所以更加我建議你食呢個Menopause Vitality 啦，同埋做多啲三陰交呢個穴位。跟住呢條沙田 Jenny 問，我將 The Shield 2已經用咗3年啦，需唔需要更換呢？嗱，呢個
好尷尬問題啊！我喺度倒緊自己米啊，因為咧其實咧對 Shield 2好襟用嘅，只要你去我哋嘅店鋪度，俾我哋嘅同事同你做一個 muscle test。正常嚟講，如果你冇整壞佢，冇裂，冇任何嘅 damage 咧，呢張卡咧，你裏面嘅線路板不變咧係仍然有效嘅。咁你用一個 muscle test 叫同事幫你做，將個電話擠喺你個耳仔度，試到你嘅力量係仍然係可以加強咧，咁就得㗎啦。跟住啲問題就係旺角嘅馮小姐問 Pico Healer 幾時會有新版本？呢個問題咧係唔容易答，不過我好需要答大家嘅，就係我哋個研發團隊咧不斷更新同埋不斷去改進我哋嘅產品，將我哋嘅功能咧一路提升。我哋永遠都唔會停喺一個滿意喺一個現狀嗰度嘅，就為咗令大家身體更加健康。咁我哋嘅產品咧會係更新到即係個發展同研製嗰度有一個新突破啦，我哋先至會出一個新版本，就唔會令大家失望咧。一個新少少嘅版本就代替咗舊版本，再加上咧就算我哋出咗新版本咧，個舊版本個功能仍然係非常之好嘅，可以一齊使用或者同其他家人分享。希望咁樣可以幫到你啦。好啦，今日答咗好多問題啦，希望咧幫到你哋啦。咁就我哋嚟緊咧會繼續接受多啲問題，希望你哋踴躍去店鋪問我哋同事，我哋會揀出一啲比較幫到多啲人嘅問題咧喺度答大家嘅。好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